好，咁咧呢個好多人都會問㗎啦，因為其實好多人都會話 GCSE 英文咧其實係難嘅，因為好明顯係俾本地人考㗎嘛。咁但係可能你過到嚟，可能尤其是你係比較遲13、14歲過嚟嘅，咁可能真係Year 11嗰陣時考係唔合格，即係 Grade 3、Grade 2、Grade 1或者 unqualified 啦、uncertified、unqualified 啦。咁係4咧先係合格嘅。咁係咪真係要考到合格先至可以咧？咁其實咧就唔係一定嘅。咁我想俾下睇呢個比較複雜嘅圖表。呢個複雜嘅圖表咧，我覺得點解複雜咧？因為我哋好多時咧香港人或者亞洲人嘅認知咧就係最尾嗰排，即係如果你下低見到 academic learning 嗰排嗰度寫住 GCSE grade 一路上去嗰個，咁跟住咧就之後 undergraduate degree 就係大學啦，master 就係碩士啦，跟住再上去就係嗰個 level 嘅。咁但係咧，其實咧嗰邊咧，我哋一陣間 Stephanie 尤其是會講好多咧，就係中間 vocational learning 同埋 work-based learning 嘅嘢。咁其實嗰度咧唔係所有嘢都一定要英文攞到 Grade 4先至可以做到。雖然可能咧你讀嗰陣時可能要繼續讀一啲英文或者數學嘅課程，即係如果數學都係唔合格的話，咁但係咧唔係話一定要考咗，因為我覺得好多時喺好多香港人。尤其是可能語文能力比較弱啊，或者英文能力比較弱，佢就覺得哎呀死啦，冇咗英文係咪就乜嘢都唔得咧？唔係嘅，咁但係你就要諗清楚喺邊度，你跟住咧就要涉獵多啲資料咧，去知道邊啲咧就算我係冇 GCSE Grade 4嘅，我都可以報嘅。咁呢個就係呢個最簡單嘅圖表啦。Stephanie 有冇嘢想補充喺呢個 ？OK， 好，我哋繼續去啦。因為其實我哋今次都想 focus 喺18加，咁所以我都唔想講太多，即係16加或者再之前嘅嘢。咁但係都係想俾另外一個圖表你睇啦。咁都係其實如果你見到咧，佢哋係同等嘅嘢嚟嘅。譬如我哋咧好多時我哋只會着重喺 academic， 即係紅色嗰度啊。咁但係其實 apprenticeship 咧一路上咧，又係可以上到好高啦。BTEC 啊、T level 啊、NHC 同 NHD， 我最近識咗兩個嘅同事，都係 NHC、NHD 度升上嚟。咁你覺得咁都做到老師，點解唔可以？其實佢哋之後有唔同嘅途徑可以落去。咁所以呢個圖表好複雜，咁我亦都唔可以詳盡每一格仔講。但我只係想俾大家睇一個大嘅圖畫 big picture。即係除咗中間嗰度之外咧，仲有好多其他嘢咧可以揾嘅。咁當然應該 Stephanie 同我咧就會俾多啲資料啦，因為呢啲嘢都比較複雜。咁同埋因為大家要記住，其實因為英國係一個好大國家，佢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去入行啊，所以唔使一定話係淨係得一條路咯。咁所以呢個就希望俾多一個 big picture， 大家知道係大概咁樣嘅。好，咁呢個咧又另外一個咧因為 GCSE 係好多人都 stuck 嘅地方嚟嘅英文。咁但係其實咧，除咗 GCSE 之外咧，都有樣嘢叫 functional skills。咁 functional skills 咧就係比較實用啲嘅英文嚟嘅。咁可能考少啲比較文學嘅嘢啊，或者唔會睇一啲名著啊。functional skills 咧係都係一份卷嚟嘅，而考完 functional skills level 2咧係等同一個 GCSE 嘅。所以出邊咧譬如嘅 companies 啊，或者各樣嘢咧，都係會睇返。如果 functional skills level 2咧，佢都會覺得你咧英文係達標嘅。咁有好有唔好嘅就係functional skills 咧，佢要喺 FE 大部分時間咧先至有讀嘅。咁但係好多時咧係有evening courses 啦，咁就會 flexible 啲。GCSE 咧嗰個考期係短好多嘅，其實 GCSE 咧一年得2個考期嘅啫，就係11月同11月，其實嗰個係重考嘅，跟住真正嗰個咧就係6月嗰個。咁但係 functional skills 咧especially 如果我唔知係咪仲係一樣咧，就係如果 online 考嘅咧，仲會更加即係好似 book 考車 theory 咁樣，即係好似 book 筆試咁樣，即係可以無限 loop 咁樣嘅。咁可能我會建議，即係如果你而家有個如果你有個青年人係覺得話 GCSE 英文真係考極都即係唔知發生咩事，咁不妨即係 Google 下 functional skills 一份英文嘅卷，咁咪睇下咯，睇下其實係咪真係可以容易達到同一個 level 嘅
嘅 qualification，咁可能就唔使成日好似入咗個掘頭巷咁樣成日睇啊。因為我都曾經遇過一啲香港人，可能佢哋考咗4、5次 GCSE 英文，都係攞咗個3，咁全部 certificate 擺晒喺度都係3、3、3、3、3，咁其實都好沮喪喎，即係同埋都唔係一個最好嘅方法。咁所以我哋都會建議functional skills，甚至可能其實可以同學校傾下，其實有冇 alternative。亦都有啲人咧覺得可能考 IELTS 都係一個方法嚟嘅。咁當然 IELTS 就都有佢可能認受性喺英國有陣時嘅認受性問題啦。functional skills 可能係一個另外一個出路，即係如果 GCSE 覺得係唔得嘅話。好咁跟住之後咧都係類似啦。咁因為我哋成日都聽GCSE Year 11考幾多科，咁其實 GCSE 咧係一個叫 Level 2嘅 qualification。咁除咗 GCSE 之外咧，其實有一列嘅嘢咧都係等同於 GCSE，但係可能唔係 GCSE 咁樣係由 Year 10讀2年，讀完之後咧跟住考唔知幾多個試，跟住之後出嚟有個成績咁樣嘅。咁呢啲咧，有啲咧就係唔係科科都有嘅。咁所以我仍然咧都會建議大家，如果你見到其他呢啲喺左邊除咗 GCSE 嘅嘢，唔好驚，即係唔好見到呢啲哎呀唔知乜嘢，我即係譬如 NCFE 係咩嚟嘅，我唔知咩嚟㗎。但係其實嗰個 Level 2已經話咗俾你聽咧，佢係等同於 GCSE 嗰個 level 嘅。咁又係唔明就入去 Google 下啦，或者其實好多時一啲 FE College 都有 Advice Day、Open Day，甚至咧有陣時咧你 send 個 email 俾佢話，其實我真係有問題啊，你哋有冇同事可以同我傾半個鐘頭咧？其實可能佢哋都會揾到個人喺 reception 同你傾半個鐘頭都有可能嘅。咁因為其實佢哋都想幫你，咁所以我會建議如果你嘗試去附近嘅 local colleges 啦，或者 sixth form college 咧，佢哋可能都會幫到你去話俾你聽多啲呢啲 courses 咯，因為 GCSE 亦都唔係唯一條出路，當然係最多人選擇㗎，即係最多學校會有 GCSE，但係除咗 GCSE 之外，都有等同於其他等同 Level 2嘅 qualifications。